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又落雨啦，天氣好差。我哋又係倒數嘅時間啦，係啊！邊個過嚟買衫啊？快啲過嚟啦！我哋依家啲牛仔褲好平啊，啲牛仔褲全部都有9分褲啦，有直筒褲啦，有彎刀褲啦，有喇叭褲啦咁樣咯。啲牛仔褲全部都彈力嘅，咁好抵啊！依家買一送一啊，真係平到爆啊！同埋數量好少啊，剩翻好少存貨咋。我哋啲存貨好少，大家都知㗎啦，一路都之前係咪先？啱唔啱啊？跟住啲背囊又好平喎，啲袋咧有啲咧去到100蚊咋，100蚊咋，即係平到爆。咁啊有啲太陽眼鏡啦，啲太陽眼鏡咧防 UV 㗎，都係100蚊咋。啲襪啦，180蚊有3對啊，啲牌子襪。咁啲首飾就100蚊有2條啊。係啊，大家快啲過嚟，快啲過嚟買下啦！啲衞衣全部依家啲衞衣100蚊至150蚊，係啊。啲風褸之前買成600-700蚊嗰啲咧，依家200中，係啊，200中左右咯。全部都本身好貴翻㗎，依家都好平咁樣出啦。長褲短褲啦，買一送一，快啲過嚟睇啦，大家係啊，過嚟幫襯下我哋啦。係啊，唔係遲啲冇得見㗎啦。大家幾時過嚟啊？快啲啦！潮流特區2樓201、207。快啲過嚟啦，大家求求你哋咯，過嚟幫我哋清下貨啦。係啊，因為冇啦，我哋都剩翻好少。有啲短褲，有啲短褲棉嘅短褲咧，去到99蚊啦。咁有啲牛仔褲去到90蚊啦。咁短嘅牛仔褲90蚊啦。咁啲恤衫長短就都係買一送一啦，咁樣好抵。不過啲客你哋都知㗎啦，我哋乜樓啲價錢都唔貴嘅，即係都係啲平價啲。咁依家仲要買一送一，好抵。邊個着開嗰啲9分牛仔啊，彈力收腳嗰啲咧，比較即係揸腳啲嗰啲咧，依家仲有少量，唔多咯。係啊，快啲過嚟揀啦！背囊咯，背囊好抵啊！背囊，因為我哋啲背囊全部都係啲 quality 用得耐啲啦，跟住有減負功能，即係你孭嗰陣時咧，個膊頭位唔會話攰咁樣咯，因為佢嗰個墊咧係有啲減負功能嘅，咁變咗佢唔會話你孭咗個背囊之後咧向後咬咧，令到你個人個背脊好攰咁樣，膊頭又好攰咁樣就唔會咯。係啊，啲背囊好平啊，快啲過嚟買啦！